各位同學喺單元一嗰度咧已經學咗點樣記序啦，點樣記人先啦。咁我哋單元二咧就會同大家講解步法嘅。咁何謂步移法咧？咁其實顧名思義咧就係好簡單，隨住嗰個步嗰個向前行啦，咁見到咩就寫咩嘢，然後咧你就可以用唔同嘅角度描寫翻你見到嘅嘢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試下咧，由於適逢颱風嘅關係啦，咁我哋今次教嘅文章叫在風中喎，大家記唔記得咧？咁當中會見到咩嘢咧？咁朱 Sir 就好似試下也斯嘅足跡喺我屋企附近，睇下會見到咩嘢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開始。我其實真係好鬼大雨喎。咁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前面嘅樹啦，俾風吹緊。好在咧，身入邊嘅風咧就唔係話特別多。啱啱跟住開始係啦，開始啲風啦。雨啦一定會好大啦，因為我哋而家係打緊8號風球㗎，咁應該都會錄啲風聲喺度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嗰啲花草啊，嗰啲風吹到飛嚟飛去咧，但係千祈唔好學喎。呢度咧就係唔知同學有冇住呢附近啦？呢度係秀茂坪村嘅其中一條斜路嚟嘅。咁一上完落去咧，就會去到觀塘觀南小學隔離嗰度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啊，其實四周圍咧人流都比較少啲㗎，同埋就算有咧，應該都會擔晒遮啦。不過為咗視覺關係啦，朱 Sir 暫時唔擔遮住。打風咧都係有啲危險嘅，所以千祈唔好隨便出街。哇！咁經過頭先嗰個行人隧道咧，咁我哋依家就開始落去咯喎。咁啊，大家會見到啦，其實地面上咧都有啲被風吹到周圍飛嘅一啲樹葉啊，或者啲垃圾啊，咁仲未得閒清理㗎。嗱，咁呢一段咧就係平時朱 Sir 翻工啦，有時大家翻學啦都會見嗰一段路嚟嘅，就係秀茂坪商場嘅出邊啦。嗱，咁行人咧都減少好多。咁頭先一個時間咧，啲風係勁大嘅，非常之大啦。好啦，咁朱 Sir 繼續向前行，睇下會見到啲咩嘢先。咁大家可以感受啦，遠處嘅風聲啦，同埋近處嘅風聲啦。雨都落得好大啊！啲傳説中咧，淅瀝淅瀝，哇，淅瀝淅瀝啦，滴滴答答啦，誠實嘅一啲風聲嚟嘅，同埋一啲聲嚟嘅。咁見到啦，平時坐咗好多人會喺度，啲長者啊，或者係啲人喺度嬉戲嘅位咧，都當然係冇晒人啦。咁行人咧都好趕急咁樣翻屋企啦。呢個可能由於啦，大家都知道今日會刮風刮雨啦，咁都乾淨，即係都冇乜吹跌啲物件啊，都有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遠處嗰度咧，會有把吹反咗嘅遮。咁朱 Sir 頭先把遮咧差啲吹反咗，所以都索性唔用遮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嗱，我呢個就叫步移法。步移法好處咧就係見到咩寫咩，咁由個層啫，就根據你嗰個順序啊，你見到咩嘅順序一個個咁寫出嚟嘅。大家會見到把遮吹反咗，咁就可以見颱風都一定嘅破壞力啦。好，繼續向前行。雨勢又加劇啦，咁風勢咧就暫時都唔算話特別強，咁都未至於咧
好似之前啊，好人同我講咧，佢會被風吹起嘅情況出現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啦，就可見咧颱風之中咧，香港嘅龍咧都會出現嘅，出沒嘅，係啦。咁會翻屋企啦，或者可能攞屋企嘅附近嘅商場買啲嘢食啦，充飢啦，沿住呢個手浪咁樣啦，咁輸上手可以突然喘息一下啦，唔使俾風吹到咁狼狽啦。大家都知道頭先我樣一定會狼狽嘅。一啲嘅遮風擋雨嘅設施都係冇㗎，所以大家就冇可能。好，繼續行。全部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啦，咁啲樹葉啊，或者啲有時啲小物件啊，都會俾風吹跌嘅。嗱，咁繼續向前行。咁基本上咧，除咗商場入邊嘅鋪頭啦，或者係一啲喺嗰啲叫咩咧？喺樓底嘅一啲71啊，或者係便利店啊，先會開門之外咧，其他基本上咧都冇開門。大家見到睇呢度，橫下啦都被風吹到爛爛地啦。去到咧有間71便利店門口咧，大家會見到咧有啲叔叔伯伯喺度聚集咗啦。捉棋啦，有啲喺度睇人捉棋啦，咁都幾寫意嘅。喺雨中咧都揾到一啲樂趣。賺咧最少係3個棋局喺度進行㗎。去睇睇。好，有消防車出動啦，唔知頭先有冇同我睇到啦？咁應該可能會發生咗啲意外啦。雖然個消防車可能會啲混裂啊，或者其他事件啦，咁之實就唔知係咩事件。估計咧就應該係火災嚟嘅。大家唔知聽唔聽啲風聲啊？我都抹唔得㗎，抹得翻。可能有公公婆婆需要救護啊，咁呢度有架消防車喺度隨時候命，咁所以咧，大家會知道咧，雖然大家係放緊假，但係亦有好多服務緊香港嘅一啲嘅部門啦，應該係救護車嘅消防車。好啦，咁大家會見到啦，呢度有的士咧，都喺度齊時咁排咁嘅車嘛。好，有架消防救護車咧，就離開咗呢度啦。咁啊，地下有啲比較大嘅樹枝啦，一開始見到，或者有啲水凼咧，可以睇到啦。哇！原來做記者都唔係咁容易㗎。所以依家咧，啲場都諗緊聽日究竟會唔會傷風感冒咧？因為全部咧嗰啲樹枝啦都多嘅，都好多落葉都俾啲風捲爛咗。起緊嘅安達臣村嘅項目嘅總紀念館。
家成日都會經過嘅康寧道公園啦。咁於是挑戰一下，暫時攞住遮啦，睇下遮頂唔頂得住呢度嘅天氣啦。咁乍眼見啦，暫時都未見非常之大風。咁同埋咧，相對嚟講咧，都好似比較正常，唔係話特別受開嚴重啦。咁可能風向唔啱啦，唔係吹呢邊風啦。好啦，咁會見到咩嘢咧？嗰啲水好凍啊，成身濕晒啊，所以黐咗埋個身度。水啦，水流